我哋參觀一個811尺長龍灣頂樓連天台單位。咁呢個咧樓梯一入到嚟大廳啦，飯廳、客廳。咁望翻個景觀先，望翻景觀咧就望翻維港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咁會望到少少海嘅嗰邊。跟住咧由22尺嘅露台行翻入嚟，咁呢邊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洗手間望到煙花嘅。咁呢個主人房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凹位做衣櫃。咁呢邊咧就另外一個呢個廚房啦，基本嘅爐具啦，有齊晒嘅，有明火煮食，有窗。咁洗手間呢個客廁，咁都係原裝收樓標準。呢個偏廳好多會做一間房嘅，有對流嘅效果，前後對流。呢個做一間房之後咧有個露台。咁呢間咧就係最細嘅房間啦，四四方方。咁另外呢間咧就係大嘅客房。咁望翻咧都係啟德，夜晚咧有體育園嘅燈飾居高臨下嘅感覺，私隱度好高啊！咁再行翻出去咧，我哋可以去翻天台啦。經過呢個廳飯廳，再上翻樓上咧就係一個天台單位呢個天台。呢邊咧就係有燒烤爐不過就再任意發揮成個天台空間大概550尺度。呢邊咧就係望到維港呢邊有啲發電商原裝嘅一啲設備，私隱度好高啊！